呢度咧可以補充一樣嘢比較完整啲，因為呢個涉及個因果鏈。嗯，譬如話，我哋由出世到18歲之前啦，係，所有都係社會提供我哋條件俾我哋生存噶嘛。嗯，由你出世嗰陣時，你都冇能力去照顧自己，又冇能力去，都係社會提供嘅。好，到我哋晚年，到一般大部分人嘅晚年咧，佢冇咗嗰個工作能力啊，或者身體嘅健康衰退之後咧，佢亦都有一啲好長時間咧，都係要社會提供資源俾佢，包括佢嘅親人啦，或者喺醫院嘅為佢服務嘅人啦。即係我哋人類咧喺頭尾咧都係社會照顧自己㗎嘛。咁到我哋有生之年，係咪有責任咧要回輸俾社會咧？呢個就喺現世嘅層次。好啊，但我哋有生之年回輸俾社會，亦都係難得有呢個法本呢個緣分咧，去幫翻過去嘅歷代祖先嘅人，幫佢消除咗佢嘅卡瑪。消除咗卡瑪之後咧，到我哋百年歸老之後，我哋未出三界，但因為曾經受過我哋去超度咗嘅祖先，佢嘅生命可以再輪迴喺個世界。咁我哋撞翻轉頭咧，佢又好咗，好咗咧，佢做世界又靚咗，佢做世界靚咗出嚟咧，就我哋享受翻噶喎。嗯，係，因為我哋未出三界啊嘛。因為其實咧，我哋所做嘅嘢咧，唔係淨係話幫祖先做，幫完祖先過去嘅祖先做咗之後咧，佢再喺個世間，喺個有情世間再做嘅嘢咧，就輪到我哋第二次輪迴、第三次輪迴咧，都係享受翻佢轉頭喎。實際跟翻個邏輯咧，其實我哋而家做緊個因咧，將來我哋收翻好多唔同嘅果翻嚟咯。